大家好啊，咁就講講啲早飛指數啊。上次其實條片都中好多喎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喎？可能有留意，可能冇留意咯。今次繼續講啦，見到都有少少嘢，可能話都值得大家去睇噶。例如第一場啦，2號啦，有管之友啦，見到佢冇本身冇嘅，即係好低嘅78最低個後衞。上到79，咦有啲嘢睇，呢隻馬咧睇翻4班2200嘅識跑啊嘛，5班2200應該更加好。7號嘅幸運同行啦，指數最高添啊，仲要離地高喎。咩叫離地高啊？81啦，佢最大係咪？有冇80？冇80，即係代表佢已經係最大嗰隻之餘。係斷層式高嘅，OK，咁啊，呢隻幸運同行睇翻都係4班2200都係識跑啦，係咪？而家5班2200應該係好嘅。上次都叫有走勢㗎啦，隻馬已經係咪？反而你管之友呢隻馬成日慢閘嘅，都幾乎10場有8場慢閘嘅。如果大家有記得隻馬，或者可能有睇到個走勢啊，或者可能有留意翻啲片咁啊，場場慢閘嘅，咁所以你話27可能7會好少少啦，係咪先？咁兩隻都有指數，大家去睇下啦。第二場有咩注意啊？就係先到先得啊，都彈得幾高。都係斷層式高㗎，81字啦。咁睇翻呢隻馬咧，其實講緊佢上次啊，上次就前兩次應該係上次我記得係冇上名，前兩次其實都跑到個幾好嘅第2名啊。今次就都想保中㗎啦，係咪？呢隻馬都即係預翻隻馬就即係都要交代嘅，睇下今次有冇嘢睇啦。都係指數突然間高咗啲啊嘛，值得注意啦。係咪先？即係有好過冇嘅，係咪先？即係高好過有，有好過冇，咁所以咧喺個早飛指數睇到，因為其實而家我錄緊片18點到啦，咁你預翻指數5點半到出嘅，通常就咁，所以呢個而家都係最新鮮第一爐咁樣樣啊。賠率出未？賠率未出啊！而家啲馬幾多倍？唔知幾多倍。正如上次我幾時出片啊？記唔記得幾時出片啊？上次我好似禮拜5出片嘅，有冇賠率未啊？未有賠率，禮拜6先有賠率噶嘛。咁所以賠率先定係指數先？指數先過賠率嘅，指數冇亂出，因為指數唔係喺個賠率衍生出嚟嘅。睇第三場啦，全部都係啲即係78，冇咩值得大家去睇啦。不過你咪留意咯，有幾多隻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得嗰6隻，咁可能呢場咪可能圍住呢6隻轉比較單一少少咯，係咪？睇第7場。第7場就有隻高少少康昌之星呢隻馬，即係有幾次跑得好，咁你見到末段幾勁嘅，咁但係成日都跟唔到咧，即係上次都咁咪第4都冇啊。係咪要出去打上嚟第4都冇，定係啱啱好第4嘅？即係都點講咧？你話佢勁唔勁？交到後勁嗰鋪咪勁咯。即係呢啲要食形勢，食唔到形勢就冇咩嘢睇。呢場都冇咩注意㗎啦。不過你康昌之星就004隻高少少啦。你係咪斷層高冇斷到？咁79、78嘅啫，第2位都係。呢場都指數碼幾多㗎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咁8隻指數碼，即係呢場就一定好，即係可能就。變做點講？可能嗰個變化會大過啱啱個場，因為啱啱個場得6隻呢個指數碼嘅啫。同埋以我過往經驗咧，指數碼越少咧，嗰場開個賽果通常會越正路。睇第5場，第5場冇咩睇啦，全78都唔同大家慢慢分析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都係8隻有指數嘅馬。睇第6場，第6場咧有隻馬0.4高少少，王者有利啦。係咪斷層高冇斷到層嘅？咁但係起碼叫做有啲嘢睇先啦，係咪？咁呢隻馬喺個4班呢個位置咁啊，一定係有競爭機會㗎啦，係咪？即係你話佢係咪好正？咁呢場其實都好多馬都唔差嘅，即係老實講。例如可能你話係即係團結戰寧啦，係咪？即係千杯競典啦，銀刺勇士，即係好多花好月形上次都唔知點解跑得咁差，花好月我上次都幾次。咁所以你照計咧，其實變相嚟講係呢場都唔算話咁單一，因為你話就算王者有嚟，你話呢隻馬咪特別高，我又唔覺得呢隻馬特別高，我唔覺得呢隻馬特別高。咁但係叫做即係而家暫時指數有啲嘢睇先啦，係咯。第七場有3隻0.4高啲嘅，踏雪尋梅啦，哇勁到不得了啊！上次係咪？可唔可以再贏啊？都有機會再贏噶。一池千里，池千里呢個呢係值得大家關注，係佢本身冇嘅，開飛係冇嘅，得2隻有，突然間有之餘都幾高喎。呢隻可能要諗一再星神千歲值得注意住嘅。跟手就係第8場，哇！呢場呢我相信就應該即係個指數話你聽㗎啦。喂，得12隻馬，同你講有10隻馬有指數，呢場可能會幾亂局嘅。
係啊，即係可能個賽事冇咁單一。咁亂局有亂局好處，亂局易開冷嚇，易爆冷。咁啊亂局有唔好處就係你買四連環，可能你要拖多幾隻啊，否則好容易拖漏嚇。咁啊呢啲就即係有好有壞啦，係咪先？即係風險與回報並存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睇下邊個偏多，邊個偏少咁解嘅。就睇第九場，第九場咧，呢隻馬都算係離地高啊，唔係離地高，離地高啊。乜嘢嘅粵港支區咁，你見到佢78上到80噶，呢場多唔多指數啊？都多噶喎，有8隻喎，係咪啊？有8隻指數嘛喎。咁啊，呢隻粵港支區其實佢之前贏嗰鋪幾犀利噶，咁但係第二鋪變咗型啦。咁啊睇下潘頓即係對大家好唔好啦？咁啊大家可以去諗一諗啦。咁啊所以即係你話早飛指數點樣睇？其實真係唔難睇啊，就咁樣就睇完啦。咁啊唔知大家又聽唔聽得明啊？呢個早飛去揾下啲指數，揾下啲啟示，咁啊亦都可以咧幫助咧你去早段掌握彈啊。咁啊上次俾嗰啲其實好多時都係啲比較熱少少啦，咁但係都知㗎。例如可能有啲話咩喜慶寶咁樣，你無啦啦90幾指一定係馬王飛嘅，咁最後都係馬王飛輕鬆贏馬啦。咁另外咧有啲咧都有收穫嘅喎，例如嗰隻精彩咁，咁你見到哇好正喎，個指數有啲怪喎，你以為係熱門，我都當時都以為可能會係熱門。咁啊，但係原來咧最終跑出嚟咧 pace 都有成3倍，咁所以咧就即係你可以揾到好多嘢，但係你未必話揾到嘢全部都係好分嘅，係啊，咁但係至少個範圍咧你可以比較容易少少去掌握啦。咁至於你話點樣睇 Winbet 呢個網站點解咁犀利，點解可以睇到咁多好嘅嘢？咁啊當然你點樣睇嘅要聽我啲教學嘅流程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每招每式嘅，其實我都即係基本上都有出片去講解嘅，跟住我進度你應該會掌握到咧，即係個 Winbet 究竟係點樣去用㗎。咁啊冇咩特別啦。咁啊記得嗱，如果你想了解個網站嘅，自己上去Google 搜尋器打 Winbet 應該都可以揾到噶啦，咁應該都係頭嗰1、2位嚟嘅啫，係啦。咁啊其他嘢冇咩特別嘅，就都可以 WhatsApp 問我啦。咁啊再講，拜拜。